孖女為食團今日帶大家去 Woodbine 夾 Apple Creek 嘅 Dickens 度食早餐。佢個早餐係星期一至五9:45至到11點半。門口都黐住咗好多 menu， 佢都好多嘢食啊！一齊入去揾返個靚位先啦。入到去個環境唔錯喎，都好寬敞好大，好多卡位啊！我最中意。可能我早啦，我見到得2台啫，暫時望下嗰邊都算光猛。望下早餐有咩食啦。嗱，佢啲早餐就10蚊9毫9，都有幾多嘢揀喎，你哋慢慢睇啦。每日嘅3點至5點呢，食滿呢個35蚊呢，就送呢個炸雞翼或者呢個港式凍奶西多士一份。另外呢個星期3啊，全日85折啊！不過可惜啊，早餐係冇85折嘅。起初幾開心啊，因為今日係星期3啊。我就嗌咗 A4 法式西多士配美式腸、火腿及湯通粉，賣相唔錯喎。等我篤俾大家睇，佢唔肥喎。等我攞俾大家睇，有2塊，唔錯唔錯。2條腸同火腿都煎得幾靚。等我切塊西多士俾大家睇啦。唔錯，佢有啲蛋味嘅，唔肥啦。咁個味就至於梗係冇味噶啦。咁當然你要自己搽牛油同埋加呢啲糖漿啦。個腸煎得好香喎，等我切俾大家睇啦。見唔見到啊？肉身 juicy， 好味嘅呢條腸。哇，又嚇死我咩？又有嗰啲雜豆啦，見唔見到啊？都好幾粒，不過撥開呢個湯底都唔錯，有味，鹹帶甜啦。個通粉 OK 喎，個質地唔係嗰啲呢，好厚得嚟，好似食緊麵粉嗰啲啊。跟住就嗌咗個 A2 豬扒蛋多士配呢個湯通粉，2塊多士嘅質地唔錯，口感 OK。最開心係成嚿牛油，中意搽幾多都得。切嚿豬扒俾大家睇啦。等等啊，切。其實佢唔係好難切嘅，不過需時間啫。你等陣啦，切OK 啦。豬扒 OK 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個厚度唔錯，佢都屬於腍嘅。佢個味係偏甜啦，入味嘅。佢有醃過嘅，所以係有驚喜。奶茶呢就最好後上啦，因為都好快凍。佢個茶底係屬於啲點講呢？西式少少。但係呢，我有見佢拉茶嘅，咁所以呢，可能係個茶葉嘅問題啦。普通啦，又唔係差嘅，都夠奶。影埋個下午茶俾大家睇下啦。我見到好似幾多嘢食，我下次會嚟試埋個下午茶，到時再同大家分享啦。總括嚟講呢，環境夠大，幾好坐，服務都 OK 嘅，價錢都合理，因為咁嘅賣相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想睇多啲我嘅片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